Hello，又係尋股平標。咁今日都見到有4隻標介紹啦，而家就盡量都唔會一集有8隻啊10隻咁多，因為又覺得會太長啦，拍嘅時間又比較耐啦，同埋可能連入去睇嘅興趣太長，有啲人可能睇完一兩隻又唔想再睇埋落去啦。咁不如就短短地快啲睇，咁又簡單啲，咁我又拍得快啲，咁就係啦，就嚟有母親節啦，咁就祝各位母親節快樂啦！咦，咁今日都有一隻細隻嘅標仔都可以，其實都可以買嚟送俾母親，都幾靚喎。好，咁今日介紹下先，呢一隻標啦。個品牌應該係印度嘅呢隻，係啦。咁啊機械錶啦，方形啦，咁就佢有防磁嘅功能，同埋佢嘅特性有防磁嘅功能，亦都係瑞士嗰個零件啊，講緊瑞士零件金屬鏈帶，因為佢呢隻係啲復古味嘅，係啦，復古味啦，採用瑞士機芯嘅零件。咁就係啦，呢個形狀啦，條鏈都幾特別嘅，薄身少少啦。你見到呢隻鏈就薄身少少啦。咁啊背脊啦，有個貼紙，應該呢啲嗰啲就係輕搣咗冇問題嘅啦。呢條帶係見到係薄身少少呢啲，睇下隻標樣先。咁啊上手俾大家睇下先啦。上手咧有咁多空間嘅，係啦，咁呢啲就自己改啊，到時近距離睇下先。而家好似好啲啦，早排拍部電話個鏡頭好似有啲朦。係啊，講咗咁耐換電話都未得閒搞。咁你知而家買部電話都係叫做高成本啦，即係如果買 iPhone 嗰啲係啦，咁用得。如果計嗰個環保效益，又真係又唔係好想換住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多啲支持啦，買多幾隻錶就真係可以換電話啦。好，呢隻就420蚊。咁另一隻啦，呢隻運動牌子啦，應該之前當年嗰啲咩 IT 啊都見過呢隻運動牌子，英國運動品牌。咁啊，石英啦 ，NOS 啦，全原裝。當年係溫布頓嘅贊助商，依隻錶係未使用過嘅，係啦，400蚊，咁就新淨啦。你見到呢啲都係粗用啦，後邊有塊膠嘅。雖然你見到呢度黑色有一點嘅，但係有塊膠片未搣啦。條帶就睇到啦，真係未使用過嘅，新到不得了。咁啊，方形簡單啦，呢啲都係粗用嘅錶啦。咁啊400蚊啦，買嚟襯衫都 OK 嘅。咁有一隻啦，有一隻咧就係呢隻，睇個樣先，俾大家睇個樣先，我再炒啲資料先。呢一隻錶咧係香港製造嘅，當年係講緊係1980年啊，係啦，1980年香港製造嘅上鏈機械錶。係啦，1980年，當年上鏈嘅機械錶啦 ，NOS 啦，42mm 啦，上鏈機械錶啦。咁啊膠帶啦，有啲似係咪啲咩 G-Shock 嗰啲啊？嗰啲帶咧，即係以前細個讀書嗰啲咧，咁就運動都得嘅，係啦，有啲運動味道嘅呢隻嘢，係啦。乜近距離啦，我拉近啲俾大家睇，近距離係啦。咁啊400蚊啦，呢啲就而家都好少見。1980年到而家都仲係行得好好啊！好，最後一隻啦，呢一隻就可以真係買俾媽咪都得啦。呢啲就啲懷舊味道 ，Pierre Cardin 呢個牌子，旁邊有碎鑽啦，咁就石英啦，唔係碎鑽 ，sorry，水鑽，細細粒呢啲，
好靚啊！細細粒細細粒呢啲，呢啲其實真係女士有一隻旁身買嚟襯衫都幾好。有時去飲啊，着得高貴少少都要揾隻靚錶帶就可以呢啲啦，即係平平地咁啊，430蚊袋用帶原裝扣咯。呢條帶就袋用帶咯。石英呢啲皮帶係最好嘅皮帶，咁你就啦 Origin Products， 咁跟住呢啲皮帶就其實自己即係打窿咁樣戴就一定得啦。呢啲睇下先嗱，係啦，咁就咁樣上手啦。上手睇下先，超級靚。如果平時有啲女士講緊啲30零歲玩開啲復古味着衫，呢啲都可以襯到，咁亦都唔使買到話好貴嘅錶嚟戴嘅。咁你襯衫呢啲都 OK 啦，幾百蚊啫，係咪先？買件衫都唔止430啊！而家呢個年代，咁就430啦呢隻。咁今日就4隻錶，呢啲買俾媽咪都 OK。其實呢啲款媽咪都會中意，我覺得係啦。4、3近距離睇下4隻錶先，都係啦。歡迎訂閱，撳個鐘仔，撳咗訂閱咧，咁有新片就佢會自己會通知你㗎啦。咁到時有片睇㗎啦。咁如果本身啲熟客嗰啲咧有幫襯過咧，我都會 WhatsApp 佢咯，通知佢一聲嘅，係啦，即係通知佢話有新片喎，咁就可以睇下啦。好，機械錶呢隻，第二隻就係英國牌子運動嘅品牌啦，香港製造1980年嘅時代嘅機械錶呢隻。另一隻啦 Pierre Cardin， 少少碎鑽嘅味道，呢度。呢度碎鑽，咦睇下先，咦點解唔得嘅？捉翻細啲鏡頭，係啦呢度。咁啊近距離睇下先，係啦，羅馬字4隻錶，有興趣就睇翻嗰個章程，跟住就聯絡我李小姐。好，咁今日又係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